啊，各位，而家荧光幕上面见到啊，就系一套纪录片嘅广告啊。咁啊，嗰个纪录片叫做《Seaspiracy》啊。咁啊，系 conspiracy 嗰个字咧，系将前面个 con 嗰度咧变咗 sea 嘅。咁 conspiracy 咧就解阴谋论啦。咁啊，就 Seaspiracy 就系讲紧一样阴谋啊，同海有关嘅。咁啊，大家从嗰个公仔见到啦，咁大致上咧就系有个大型渔网下低装住好多鱼，咁上面有个地球喺渔网入边。咁啊，基本上呢个嘅纪录片个主要嘅内容讲咩？就系讲咧，有一个佢个制片家啦吓，个导演兼个制片人啦，就一向同海好有关系。咁啊，知道咧海咧有好多嗰啲塑胶。咁于是咧，从呢个追踪呢个塑胶个来源一路咁样追咧，就发现啦另外一个样嘢啊，呢个另外一个大所谓嘅阴谋啊。咁啊咩咧咁样？发现咧，其实海入边塑胶其实最多嗰啲有40%几吓，佢如果我冇记错咧，系佢喺片入面讲46%嘅系来自捕鱼嘅渔网喺海洋上面啲塑胶废料之中，46%系渔网有关嘅嘢。亦都好多動物咧，係俾啲漁網纏住啦，係致死嘅。咁我哋都知道有好多大型動物一個胃入邊咧裝有大量嘅塑膠喺度，咁樣就飽住撐住，但係咧就消化唔到啲塑膠，咁結果餓死啊！呢個情況亦都有出現。咁啊好多啊嗰啲大型嗰啲啊海洋動物啦，咁啊死咗之後咧，啲人解剖發現咧，佢個胃入邊係好多啲咁嘅塑膠，所以塑膠係個大問題。而因為咧發現有46%咧係同漁網有關咧，所以佢繼續追查啲世界上面各個地方嚇捕魚嘅情況。咁我知道而家日本咧就退出咗嗰個保護鯨魚嗰個嘅國際協議啦。佢而家就重新開始翻所謂商業捕鯨啊呢樣嘢咧。日本仔唔啱啦，當然啦，但係國際社會睇點對付佢啦嚇。另外咧，就系喺日本咧有个海湾咧，就系咧佢咧系每日咧杀大量嘅dolphin 啊海豚。咁啊，地方就系咧将啲海豚赶入个海湾之后咧，封住个海湾，跟住就落去屠杀，搞到染到个海湾红晒咁样啊。为乜？我哋唔知啦吓。咁而咧，亦都有啲组织就话咧，佢哋嗰啲 tuna 鱼入边咧就冇。捕捉 tuna 魚嗰時就冇捕捉埋嗰啲海豚嘅咁樣，咁啊佢發現啦，呢啲咁嘅組織咧，整呢一個咁嘅商標出嚟咧，根本咧就冇個驗證出嚟咧，根本係冇辦法咧肯定咧呢個驗證係正確嘅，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 conspiracy 之一啦。而佢個矛頭咧就由本來係睇海洋嘅塑膠廢物污染啦。就轉向咧，就係個捕魚業啦。而發現咧，今日嘅捕魚業，因為仍然有人咧係要食魚刺啦，好多鯨魚啦，就係捉咗上嚟之後，割完條刺之後抌翻落海啊。咁啊，冇得刺個鯨魚冇辦法游水啊，冇得平衡啦。咁自然就係必死無疑啦。咁啊，因此咧就將啊海洋入邊。上层嗰啲捕猎动物，即系啲鲨鱼啊，诸如此类啦，系猎杀之后咧，会导致咧个海洋啊会死亡噶。如果海洋死亡嘅话咧，人类都搞唔掂。咁呢个就系佢嗰个主要嘅意思啦。因此咧，佢由呢度一个结论就系叫大家唔好食鱼类，唔好食鱼。我谂，但系好可惜啊。喺欧洲国家食鱼唔系特别多，但系好多第三国家，好多人嘅重要嘅营养来源就系来自海洋嘅生物嘅。咁而另外我哋知道中国亦都系一个食鱼嘅大国啊，中国每年咧系食好似系75万吨啊，嘅鱼类嘅，咁啊离开第二个就仲差有一个大距离。但系咧呢度咧就冇啲人又冇提到中国嗰啲食嘅鱼海产咧，大部分都系养殖嘅，就唔系啦，系大规模去捕捉嘅。
而相对嚟讲咧，喺日喺日本啦，佢哋因为相对嚟讲嘅人少啊，冇中国咁多人，所以食嘅鱼量冇多，但系日本人食嘅鱼量啊，人均计都好犀利噶。佢哋大部分食咧就系捕翻嚟捕鱼翻嚟，就唔系喺养翻嚟，所以呢个好大分别。喺呢度咧，除咗嗰个海洋，如果喺上面嗰啲啊猎捕猎动物啊，即系鲨鱼之类啊，如果系俾人类系大量猎杀之后咧，会引致个海洋嗰个生态系统产生重大嘅破坏，引致个海洋入边嘅生态系统死亡啊，咁啊好重要。但其实仲有一啲更加重要嘅嘢咧，呢一套纪录片系冇提到啊。譬如而家嗰个全球气温嘅上升，地球上面个二氧化碳加大，咁当然最大吸收二氧化碳嘅个地方就是海洋，但是咧，当二氧化碳被海水吸收之后，就会变成都系碳酸啊 ，carbonic acid。咁啊，即系话咧个海洋嗰个嘅酸度会上升，海洋温度酸度上升，加埋温度上升就会引致好多珊瑚咧死亡。咁而家我哋已经见到好多珊瑚咧，就已经被人漂白。咁其实唔系漂白嘅，死咗咁解啫。咁而咧喺呢个情况之下咧，珊瑚死咗就喺轮到呢个就系底层嘅生物死亡，亦都会引致啦海洋全海死亡。所以其实呢个影片集中讲捕鱼，系喺即系环保嘅角度嚟讲系以偏概全啦。咁另外一个嘢就系其实。另外一个重要嘅嘢就人口，中国世界人口上升，人口上升自然咧就要喺大自然啦，所以要攞取嘅资源又会上升，所以另外一个问题其实亦都同呢个大气上升有直接关系咧，就系人类嗰个人口问题。如果可以，我哋喺有计划地。慢慢将人口缩细，唔好再继续增加，先能够咧确保人类长期喺地球上面生存。所以喺呢个片集入边咧，佢讲咗个重要点，但系一人哋评佢就话咧，你咧就讲一样唔讲第二样。但我觉得唔可以怪佢，因为一个片集你唔可能讲晒所有嘅嘢，你只可以集中讲你自己有兴趣嘅嘢。所以咧，佢指出咧就而家商业式。或者工業化的捕魚是一個非常大的對地球海資源的破壞，一個出路就可能真要像中國那樣是採取大規模的養殖，但養殖本身也有另外一個問題，養殖就你大規模在同一個小地區養殖那個的因為魚類養殖所造成的譬如在糞便諸如此類，亦都係一個大問題。所以其實對人類對大自然所要求嘅資源多，而因為人類嘅人口上升得快，呢個係基本嘅問題。要解決呢個問題，唯一嘅方法就係真係有系統地將全世界人口慢慢咁樣係回落，咁先係長遠嘅辦法。